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 Mad Boy， 超级兴奋啊！以为咧会好冻啦，但系嗰个炽热嘅心，你话含含收热。系啊，琴日彩排嘅时候真系几冻嘅，不过今日观众嚟咗好多观众啦，咁大家嘅气氛好好，即刻暖翻晒。系啊，而家长期个 bass 都含含声。都未試過啊！呢個都係我第一次啊，跟住但係係咯，估唔到我而家仲可以除衫，都唔凍咯。係啊，你係咪第一次啊？今年第一個户外嘅表演啦，咁就好多謝博愛啦，多謝淘淘邀請啦。Yeah. 其實我一路都好期待可以喺户外露天度演出啦，跟住今次終於有咧，我就又帶咗 dancers 啦，又叫咗 Mad Boy 同埋 Hard Gray， 仲有 Mr. C 一個小朋友 Beatboxer。嚟炒熱個氣氛，希望咁凍大家都唔會覺得凍啊，就係好 high 咁樣咯。係啊，係啊，咁因為尤其是户外咧，好有音樂節嘅氣氛啊，今日好有外國音樂節嘅氣氛。咁比起我哋一啲 upbeat 啲嘅歌咧，同大家觀眾互動咧，成件事就即刻同平時室內好唔同啊。係啊，好啱我哋，係啊，好啱我哋玩，係啊。有啊，哇！即系咧，你知道咁嘈嗰时咧，就知边个上台咯。系啊，反应暂时最好系，哇！韵光老师嘅表演，咁头先佢落台，我即刻忍唔住揾佢合照啊，已经。系，无人能敌噶，嗰个已经知道系边个，好正。多謝大家，街上啊，一定會排隊啊，尖沙咀去到屯門啊。上次有工作就未去到去演唱會睇，但我睇翻啲新聞報道咧，精華片段咧，哇，好正！我都想即係有機會，我都想上埋去。我翻去要 replay 下嗰個片段先。